咁好啦，咁其實咧，我哋今堂係第2堂啦。上一堂咧就係阿麗分享住咧關於即係家長課堂裡面講緊咧係點樣去，我哋成個主題4堂都係講關於建立責任感啦。咁然後佢上次就講多啲係嗰個嘅信念啦，係啦，包括係即係呢一樣嘢會幾重要啦，係啦。咁而今日咧，我哋就會講咧，我就會負責講關於如何訓練子女嘅責任感，就擺喺學業上面。咁佢咧就係生活啦，即係學業以外啦，係其他所有嘅嘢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就會去負責去講下呢一樣嘢，係啦。咁咧，首先就介紹下我自己先啦。我係青少年做基督徒啦，係啦。咁我亦都喺我嘅學生時期經歷咗咧會考 A Level。咁我喺我嘅大學嘅時代就係咧讀呢一個港大法律系啦。咁然後咧，我嘅碩士咧就係聖經研究嘅。咁好多時咧，身邊啲人可能成日都提及就係Travis 啊，讀書啊，學霸嚟㗎喎咁樣。對我嚟講咧，我唔係嗰啲咧好勤力讀書嘅人嘅。其實都要好坦白咁話俾大家聽。不過咧，我係識得咧讀書嘅方法同技巧。咁所以咧就令到我事半咧就功倍咁樣啦，喺我自己嘅學習成長旅程。咁另外咧，即係都感恩啦。喺而家咧，咁我嘅工作咧，因為有朋友咁，我介紹下自己，簡單地介紹下啦咁樣，或者可能 send 啲弟兄姊妹未必好認識我，都係介紹下嘅。咁除咗我嘅身份就係阿麗嘅太太之外啦，咁基本上咧，咁我咧亦都係喺教會工作。咁而家咧就主要啦都係做牧養啦、輔導啦，同埋咧教導嘅工作啦。咁我都好感恩咧，其實喺教會裏面咧，都係喺嗰個全教會嘅teaching team 啦，即係一個嘅教學團隊裏面，其實都會負責咧去幫手寫啲嘅文章，同埋喺教導上面嘅部分啦。咁所以又宣傳下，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睇下我哋嘅 teaching blog 啦咁樣。咁我都有變咗好多嘅關於聖經同埋牧養嘅文章咧，大家有興趣都可以睇嘅咁樣。好，咁咧首先咧就俾大家睇下呢一幅圖啦。咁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咧？關於男兒當入樽，咁呢個係我陪伴我成長其中一套咧，好中意睇嘅漫畫嚟嘅。因為講起訓練教練咧，我覺得咧安西教練咧就絕對係其中一個咧，我覺得係好好嘅教練嚟嘅嚇。點解？如果你有興趣睇翻成套漫畫，或者而家網上好中意有啲好短嘅咧，就好簡單介紹晒佢。咁其實佢係對於佢全個球隊嘅每一個球員，佢都係非常之認識。好知道佢嘅特性啦，好知道佢嘅能力啦，好知道點樣咧去幫佢哋咧去成功嘅。咁所以同樣啦，即係我想帶出嘅喺開始之前，佢想講一講就係、其實咧我哋係要作為一個教練啦。咁父母上次阿麗都有講啦，其實我哋係我哋仔女嘅教練。咁而我覺得訓練嘅前提咧係認識，係啦，即係話你一定要必須要去努力地，而我覺得呢個認識咧係終身嘅。絕對唔係，即係呢個係我自己個人嘅信念，就絕對唔係我出世嘅時候到佢18歲咁我就認識完啦咁樣，而唔係對我嚟講，我覺得到而家我個仔都係18歲嘅時候，我都仍然仲認識緊佢嘅。咁而咧，我會覺得其中一個分享嘅就係父母啦，係你哋係你嘅仔女嘅專屬教練咯，係啦，因為我相信喺地上邊。即係雖然老師啦都會係一面鏡，你身邊嘅人可能都係一啲嘅鏡俾你嘅仔女去睇，照到佢自己。但係我覺得父母絕對係其實你嘅子女咧嘅最能夠可以認識到佢最全面啦，即係真係有最深嘅認識嘅教練啦咁樣。好，咁好啦，咁先就講下我嘅仔先啦，咁樣係啦。係啦，咁喺我分享嘅過程就我唔係即係憑空去做㗎嘛，係咪？咁過去所行嘅嘢都係我自己去經歷過喺我嘅家庭，亦都係過往我亦都做咗差唔多有我諗都超過10幾年嘅青少年事工啦。咁基本上我諗我接觸嘅青少年都係非常之多嘅。咁介紹我自己家庭，我個仔啦，佢叫仲天啦嚇。咁我係得咗佢準許我先擺呢啲嘢嘅，係啦。咁期間咧，佢最 struggle 擺嘅相咧係咧呢一張嘅真係。因為咧點解咧？因為佢雖然好中意唱歌，咁呢個係邊個咧？就係嗰時咧，佢哋去啲青少年團契咧，就星期日啊，咁佢哋就好興咧，有一啲音樂敬拜，於是有人邀請咗佢去唱歌，然後隔離嗰個係 Ryan 嚟嘅，就彈吉他。咁其實點解佢會唔中意？即係我問佢你可唔可以分享啊？佢都話冇問題。咁但係佢話呢張咧，佢最初就話可唔可以唔好？跟住咁點解佢最唔中意喺人前咧去做呢啲嘢嘅？係啦。咁但係咧，其實
其實佢有啲咩嗜好咧？咁我介紹我仔啦，都係認識啊嘛。咁其實佢最中意嘅咧係食嘢啦。所以咧，我哋基本上大部分嘅家庭時間咧，除咗傾偈之外，就係食嘢，食好嘢。咁呢張咧係啱啱咧去年啦，阿禮係入伍啊，50歲，跟住我哋家庭一齊去慶祝，咁所以你見到50，咁咧就有張咁嘅相啦，係啦。咁咧跟住咧，咁呢個我就俾你睇下啦，佢細個嘅相啦，都幾可愛嘅，係啦。咁跟住然後咧就係啦，咁佢中意食嘢，中意唱歌，中意玩密室逃脫㗎，咁樣係啦。如果識佢嘅人就知啦。咁我哋試過曾經有一次家庭時間咧，好瘋狂，我哋咧2日1夜裏面，我哋係玩咗5個密室逃脫，跟住然後但係仲要係3個人啊，跟住然後咧我哋玩完之後咧，我同阿麗都虛脫咗，跟住阿仔就好開心咁樣，係因為佢好中意解難啦、偵探啦，佢由細到大都中意睇偵探小説啊。跟住好中意啲用腦嘅嘢啦，咁所以基本上咧，即係呢個都係佢其中好中意嘅嘢啦。咁亦都咧好中意同人一齊嘅咁樣，係啦。咁基本上只要同人一齊咧，做乜佢都會係開心嘅咁樣。咁呢個就係佢啱啱18歲嘅時間，亦都係中六畢業啦嘅相啦咁樣。咁眨下眼就已經啱啱今年就進入咗大學啦咁樣。好，咁咧係啦，咁講下關於咧，其實今日我最想講嘅無論係點樣去訓練孩子責任感，入邊咧當中一定會包括實踐啦。我相信大家都好想聽嘅。但係咧喺講實踐同技巧方法之前咧，其實我想先講下理念先，係啦。咁而對我嚟講，我覺得呢個理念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咧呢個理念係包含住啲咩咧？就係第一樣嘢，我會覺得咧每一個人都係唔同嘅器皿，係啦。咁咧即係呢一度啦。咁咧咁我就唔好介意，因為我自己都係基督徒啦，同埋即係本身呢一個都係一個咧，大部分都係基督徒嘅課堂啦。咁咧其實我都會分享下咧提摩太後書第2章21至22節嘅。咁咧聖經咧佢呢度講係用呢一個現代中文譯本啦。佢話每一個大房子裏都有許多器皿，不僅有金器、銀器，也有木器、瓦器，簡單啲就係唔同嘅器皿啦。有的用在特別的場合，所以我哋見到嗰啲哇金光閃閃啊，跟住又靚嗰啲咧，可能就係好高級嘅場所。跟住佢話有的咧用在普通的場合。咁咧跟住其中一段經文之後繼續落去22節，咁但係我哋就唔係重點嘅，不過都讀。佢話人若自潔，脫離一切邪惡的事，就能夠被主所棄用，因為他已經獻給主，為主所重用，來做各樣善事。咁其實點解想分享下呢段經文咧？就係因為對我嚟講嘅每一個我嘅信念就係每一個小朋友、每一個年青人、每一個人啦，即使包括在座你哋每一個，其實我會覺得都係神嘅器皿嚟嘅。而當中代表住咩啊？就係有佢嘅獨特性。就算大家都係杯，都可以有好多種唔同嘅杯，仲要都唔係淨係杯添。其實如果大家知道所講嘅器皿係可以係有好多，譬如花樽啊，可以係裝食物嘅碗啊，跟住可以係愛嚟噴嘢嘅即係樽啊，跟住有唔同嘅裝嘢嘅罌啊，其實係有好多唔同嘅器皿嘅。咁而我就好想講嘅就係、對喺神眼中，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有我哋嘅就係我哋係其中一種嘅器皿咯。有唔同嘅特質，有唔同嘅可能材料去製造，入邊可以做到嘅嘢都唔同。所以而喺呢一樣嘢嘅底下咧，其實有兩個好重要嘅諗法，就係關於咧發現同埋發揮啦。咩意思咧？所謂我哋去訓練我哋嘅仔女，或者其實我哋自己都好啦。其實我哋第一個 step 咧係發現，第二個 step 係發揮。發現嘅意思咧，我點樣定義咧？就係你會揾到你自身或者你嘅仔女，究竟佢係一個咩器皿？即係話可能佢係一隻杯，可能佢係一個樽，可能佢係一個碗，可能佢係一個盤。咁而咧，你要揾得到、認識得到究竟佢係一個乜嘢嘅器皿咯。咁發揮係咩咧？就係當如果佢係一隻杯啦。咁其實佢係用乜嘢質料去承載咧？譬如果係玻璃嘅話，其實佢係可以放啲可以好酸性嘅嘢都得。
咁然後咧玻璃杯都好啦，咁有30 ml、50 ml、100 ml，即係話可能對佢嚟講，佢係一隻咧可以裝到100 ml 嘅杯，而有啲咧可能係咁細隻嘅，真係咁個茶杯係啦，但係佢可以裝嘅係好熱嘅嘢，但係可能佢只可以裝到咧10或者15 ml，其實已經係足夠啦。咁我覺得後者係發揮。即係究竟點樣將一個人有咗嘅才能，我哋知道佢係屬於乜嘢啦，然後可以去發揮到極致，係啦，又唔會過多喎，又唔會咧係冇用。譬如佢明明裝到100 ml，但係其實佢冇被訓練，佢只係裝到10 ml。咁明我意思，大家係咪？咁但係調翻轉更重要嘅第一樣嘢就係發現，就係咁其實佢係咩器皿咧？如果佢本身唔係一隻杯，但係你要去不斷去裝嘢裝水。其實咪搞唔掂咯，咁樣可能一隻碟嚟嘅，其實可能佢只可以裝嘅係啲食物，係啲固體嘅嘢。咁所以我覺得呢個理念底下咧，其實有個好重要嘅諗法就係、冇錯。咁你嘅仔女係劉翔，淨係劉德華，當然仲有其他啦。大家明我意思，即係話其實你見到兩個都姓劉，兩個都係男人，但係個分別好唔同嘅就係劉翔。佢嘅發現係咩啊？其實佢真係一個運動員，而佢仲要係最強。後來發現咗係咩啊？佢係一個跨欄運動員。佢運動員都好多種嘅喎，係咪啊？有游水嘅，有打波嘅。所以你會見到根據佢嘅柔韌性，根據佢嘅能力，其實佢係最後係被去訓練嘅係跨欄運動員。咁而當呢一個發揮到極致啦，你咪見到哇，佢可以點啊？真係成為打破咗呢一個嘅世界紀錄，係啦，喺呢個即係第一個最早，即係嗰次中國啦，係啦，咁當然而家已經俾人即係不斷會有更多嘅人去打破呢啲嘅紀錄啦。咁同樣劉德華都係咯，咁劉德華其實佢好明顯啦，咁佢咪運動員好明顯唔係咯，但係好明顯佢有嘅，佢就發現咗自己係咩啊？就係咧。好靚仔啊！即係當年嘅男神嗱，而家可能都係唔會覺得佢靚仔嘅，可能而家新一代，但係當年緊要當時代係嘛？咁係男神係嘛？跟住然後係偶像，跟住行偶像路線唱歌、演戲咩都得嘅係啦，你可以話講基本上，咁所以佢會揾到佢自己嗰個嘅係一個咩嘅器皿啦，然後其實加以發揮。咁好多人曾經批評過佢㗎，唱歌又唔得，演戲又唔得。但係我想講，其實我想呢個私底下講下，其實我以前都好中意佢嘅。我曾經咧參加過劉德華演唱會賽第前嗰2排，有得握手嘅，係啦。咁呢啲私人講下先啦嚇。咁其實咧點解我中意佢咧？係因為佢就係咁咯。當啲人話佢你演戲又唔得，唱歌又唔得，佢就非常之努力去鑽研呢一樣嘢，而令到身邊嘅人啊，當然你話咁對比可能即係莫華倫啊，或者啲唱歌嘅又有另一種嘅發揮嘅唔同嘅水平嘅即係哇男高音啊，專業嘅opera， 即係啲歌劇嘅男嘅人，咁可能又唔係同一個嘅水平，但係我會覺得如果以一個好基本普通嘅歌手嚟講，都算 OK 啦，合格嘅。係啦，即係起碼啲人會買佢嘅碟，聽佢嘅歌，去佢嘅演唱會咯，係咪咁樣？咁睇包括佢嘅戲都係，其實佢都喺佢自身嘅領域上面去發揮到極致。咁所以咧，呢個都係我好想分享咧。其實喺訓練之前，咁你認唔認識你嘅小朋友咧？喺成個嘅過程當中，其實最需要嘅就係你要唔好先帶咗好多嘅濾鏡或者一啲嘅諗法。就係我覺得佢係隻杯嚟㗎，跟住然後你就好想佢成為隻杯啦咁樣。咁我好明白呢個心態嘅，但係因為有時我哋都係咁㗎嘛，我哋細個做唔到嘅嘢，我哋都希望第時我哋嘅仔女大個做到。哇！以前阿媽唔識彈鋼琴，好冇錢去做呢樣嘢。到我仔女嘅時候咧，我就一定要去學彈鋼琴。係啦，到我問個青少年點解你學彈鋼琴啊？我媽叫我咯咁。係啦，咁跟住我曾經試過問過好多青少年，點解你學游水啊？我媽媽話呢個係一定要有嘅技能之一咯，咁所以佢一定會逼我去做呢一樣嘢啦咁。咁所以其實有時你會發現就係、其實有即係當你唔係完全去有呢個理念嘅話，其實喺呢個訓練裡面，
就會有時會係好想嘅就係訓練佢成為你想佢嘅器皿，多過係你真係想去發現其實佢係一個咩器皿，揾到之後去加以發揮。我覺得如果父母能夠去明白呢個道理，其實你放心啦，你嘅仔女本身就係一個器皿嘅時候，佢就會係成為一個有用嘅器皿。當然，你話可能你覺得嘅有用同成功係哇，我要係醫生律師先係有用嘅，咁其實就好挑戰咯，因為就好狹窄㗎啦，嗰個嘅點講，即係你會覺得金器先係有用嘅，所有銀器啦、銅器啦、石器啦、鋁器啦，全部都冇用嘅話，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就會係一個比較挑戰，亦都係而家現今世代社會其實好容易會傳遞嘅價值觀。但係我自己個人，我覺得其實唔係咁睇，我自己亦都覺得呢一樣嘢係好難去令到個小朋友係成為一個真正可以發揮到自己嘅一個嘅小朋友咯。咁好啦，咁講完咗理念啦，咁可能大家都好想快啲聽就係方法。係啦，咁方法咧，我自己嘅信念其中一個咧就係授人以魚，即係你送魚俾佢，淨係授人以漁，就係你教識佢成為一個可以捉魚嘅漁夫。咁咧，俾大家去睇一睇。钻洞了，没有，哇！后退，哇，值钱啊！簡單啲咧係喺段片入邊咧，基本上每個小朋友成功釣到，嗰個人好勁，教嗰個人基本上係令到每一個小朋友都可以成功體驗到釣魚係釣到魚嘅咁樣嘅樂趣咁樣啦。係啊，本來我先想教細聲啲，唔好意思啊，有少少大聲。好，咁咧係啦，咁關於呢個授人以漁，即係真係教佢做漁夫，其實係我過去一直咧訓練我嘅小朋友嘅理念咯。咁咧先講下關於首先咧要有一個聲明先嘅。咁因為而家以下所講全部都係啲技巧同方法啊嘛。咁咧首先就唔係適用咧喺每一個嘅小朋友身上嘅。當然入邊嘅理念咧都係有一啲喺度啦。咁有參考嘅價值啦。咁所以咧我都鼓勵大家千祈唔好話咦出邊咁講係得㗎喎，咁跟住然後我即刻就喺我仔身上試咁樣啦。咁所以就即係我覺得如果你覺得啱用咁啊拎去用咯，但係更加重要頭先個理念就係你要先認識你嘅小朋友先啦咁樣。好，咁咧咁包括啦，我先講學前同小學。咁學前咧，我想講咧因為咧我哋我哋其實有 YPM 咧係有呢一個 Young Parents 嘅班㗎，咁所以咧比較再多少少教無論係教小朋友入邊嘅食瞓玩啊，點樣訓練嘅時間表，咁我哋會嚟緊都會可能喺 Young Parents 嗰度講多啲。咁所以如果你發現你都有興趣聽，或者你係屬於學前小朋友父母，咁到時你就可以嚟到啦，歡迎亦都請朋友嘅。咁我主要今次咧都會講小學多啲同埋中學咁樣啦。咁係啦，咁亦都before 講練習呢一樣嘢啦，同練字呢樣嘢咧，咁我都想補一個位嘅。不過因為後來我就冇特登再整個 PowerPoint啦。
咁咧，首先第一樣嘢，我覺得咧，我係由細到大話俾阿仲天聽啦，上堂、聽書、睇課本、寫筆記呢4樣嘢咧係非常重要嘅嘢嚟嘅。係啦，咁咧咩意思咧？就係、其實我相信而家新生代好多時咧，大家都會覺得上堂咧，又唔知你有冇聽過？啲堂好廢啊，個老師好廢啊，佢都唔知講乜嘅咁樣。咁而我相信而家亦都係啦，新生代嘅學子咧都會成日面對就係覺得哇，即係好唔想上堂啊、聽書啊。咁甚至嗰時之前嗰幾年其實仲天喺初中嘅時候咧係疫情嘅時間嚟嘅。咁基本上咧，但係我係見到咧，即係過去我係訓練佢，我由 day one 我話俾佢聽，其實幾廢都好啊，起碼你諗下，當你係小一嘅時候。你嘅老師係已經係一個讀咗20年書或者10幾年書畢業嘅老師，佢教得好唔好一回事，但係我相信佢嘅知識水平必定係高過一個小一嘅你。當然我唔排除如果你係一個好似愛因斯坦咁，淨係唔知邊個160嘅 EQ 嘅IQ 嘅人啦。但係大部分即係話，其實你嘅老師嘅能力、知識能力其實一定係比你高。咁即係咩意思啊？咁即係話其實佢喺上堂裡面所可以講到俾你聽啦，佢嘅知識能夠可以話俾你知嘅嘢咧，一定係有啲係你唔會知道、唔認識嘅，亦都係冇聽過嘅嘢咯。咁所以我會覺得，我用咗咩例子去分享俾佢聽咧？就係好當年咧，我話説咧，我係由小學一間好普通嘅中文小學，咁就上到一間咧非常 Band One，即係入大學率高過90% 嘅中學。然後咧，我好記得我第一年咧去聽老師個校長咧喺 Assembly 咧會用英文全程講45分鐘嘅 speech 嘅，係啦，每個星期都係咁。咁我好記得我中一嘅時候咧，我係第一次聽完嘅時候咧，我淨係識得 Good morning、Goodbye、Thank you、Students 呢幾個字嘅啫咁樣，基本上我完全聽唔明佢講乜嘅咁樣。但係去到當每週啦都聽一次啦，冇辦法，冇得唔聽㗎嘛，係咪先？跟住然後去到中午嘅時間咧，我哋開始就喺度挑剔個校長講英文啦。呢句又唔係好得啦，呢一個用詞咧就太過於普通啦，呢個就唔夠準確啦，佢嘅發音都會有問題啦。當然你問我，咁我哋都可以咁樣做㗎，冇問題。我哋個後來去到咁嘅時候，聽到一個咁嘅地步㗎啦已經。但係我想講，如果唔係我哋每個禮拜都聽，每次都聽呢45分鐘9個字嘅英文嘅 speech。其實我哋又點可以訓練得到呢個能力去批評佢？但係我跟真實而家就係好多就係、其實佢自身都冇呢個認知，就已經話嗰啲嘢係廢嘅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好明顯就即係完全係冇一個根基喺裏面啦。咁所以我係由細到大我都話俾總編聽，其實上堂係好緊要㗎。佢媽媽我咧基本上以前係唔使溫書㗎。因為我喺上堂，我已經聽到90% 嘅嘢，落堂加埋做功課咧，我已經將嗰個知識咧差唔多識咗。到我考試之前嗰日，我先至去溫一溫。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嘅小學生涯。咁如果啲人問我，喂，我有咩學霸嘅技巧啊？就係我從來都唔會 miss 我嘅堂，同埋我係好俾心機上堂嘅。所以我 make sure 我上堂嘅時候係有精神。同埋係有呢一個嘅專注喺裏邊嘅。咁另外睇書啦，都係啦。咁睇課本啦，咪聽書 sorry 啊，上堂加人聽書。睇課本咧，我都係好重視㗎。咁其實呢個真係實踐。琴日我先正同咗一個準青少年一齊啦，然後佢問我關於讀書嘅嘢啦。咁我其中就不如你拎你本課本出嚟啦，然後我就教佢，其實你有冇睇過你本書啊咁樣。跟住佢話冇喎，我哋睇碌屎嘅啫喎。跟住我就同佢講，喂，你諗下喎，你屋企人花咗200蚊，每年1年嘅學書保費，講緊1000以上。係啦，冇錯啦，大家都知㗎啦。如果你讀過小學嘅中學嘅時候，係仲要2年就3年就換一次書箱，2年就換一次，幾咁令到人哋沮喪。然後
跟住咧你就會，但係嗰啲書係我發現好多學生就係1年之後咧揭都冇揭過，然後跟住佢就話俾我聽啦，係啊，老師都冇教，淨係講課堂嘅嘢啊，俾筆記我哋。咁咧跟住我就話俾佢聽咧，即係我就會同由細到大，我好細個嘅時候，我已經小學之前 prepare 重點，我就會同佢講，呢本書係非常重要嘅。因為咧，你要去睇一本書，其實你先至可以去知道究竟你個課堂想講啲乜嘢。你成個學期，其實你要學啲乜嘢？係啦，同樣啲書就算幾爛都好啦，咁都有好多好重要嘅嘢，其實喺裏面嘅。咁所以咧，我係好訓練我嘅仔咧，係去識睇課本，喺課本裏面揾重點，寫筆記。然後咧去揾咩嘢係 key points 嘅，咁所以咧呢一樣嘢咧當中咧都係其實令到佢咧對於學習上面咧，到佢其實小學嘅時候都係咯，即係當然有啲老師都係嘅，就鼓勵佢哋要寫筆記啊，訓練佢哋，咁所以其實呢樣嘢都係我覺得係好有用嘅。咁好啦，咁啊練習啦，咁啊係啦，咁跳去第度講練習，咁我自己相信一樣嘢啦 ，practice make perfect。當你重複做1次、2次、3次、4次、5次，咁坦白講做第10次嘅時候咧，基本上嗰樣嘢你應該都駕馭得到㗎啦。咁所以咧喺當仲天喺佢嘅小學階段啦，或者其實我係由喺小學階段開始，其實我嗰時佢點樣去俾佢有做練習咧，就係每個星期做1篇。咁當然啦，因為仲天咧，其實喺數學裏面喺佢 K3 嘅時候已經有一啲恩賜，所以我就唔係好需要佢做數學嘅訓練啦練習。咁我每個星期咧就係星期6嘅朝頭早，我就會交一個中文嘅練習同埋一個英文嘅練習，就係2個咁多嘅啫。你話平日點啊？1至5就係玩啦，翻嚟好開心咁係咪？因為咧，如果認識我知道咧，其實我訓練我小朋友其中即係阿麗會講嘅生活篇嘅就係我嘅小朋友係早瞓嘅，基本上佢喺小學階段應該係成個小學裏面係8點半9點前瞓覺。咁佢喺中學佢嘅成個中學階段咧就係10點半，係啦。咁係而家進入咗大學就進入咗11點半啦。咁但係我冇干擾佢啦，因為我覺得18歲以後咧，你選擇啦咁樣，只係有時提佢。第二朝，哇！真係個樣真係鬼味到個點，就夾講一句早啲瞓啦咁，就係咁啦。咁但係咧。其實係其他咁，但係喺佢嘅小學階段同中學階段咧，我喺呢方面咧都係比較咧係去訓練佢真係有好嘅休息睡眠嘅，所以基本上咧佢喺即係呢方面係好好啦。所以平時咧我係冇俾練習佢做㗎，因為我成日都覺得你放完學小學仲要去埋課外活動，跟住翻到屋企都已經6點，跟住又食埋個飯。咁你諗下，我頭先講佢8點鐘就瞓，8點半就瞓，都冇乜嘢好做㗎咁樣。所以就係玩啦咁樣嚇，咁可能有時溫埋書，咁都已經差唔多啦咁好好嘅。佢個學校咧就係因為佢學校做功課嘅，係啦，咁所以咧就基本上大部分佢翻到嚟嘅時候咧已經完成，咁所以基本上佢就唔使減少佢嘅玩嘅時間去做功課咯咁樣，咁呢個係重天啦咁樣。咁跟住咧，而頭先所講個每週嘅練習咧，基本上我係就咁俾佢做嘅啫。所以嗰陣時由小學到可能小1到小6我都係咁做嘅。咁唔係去到小4冇啦應該啦，小1至小4，咁呢4年小3年多啦，基本上當你每個禮拜即係1年有52次啦，就係52篇嘅中文，52篇嘅英文。咁而家頭嗰2年咧，我係冇介意佢錯嘅，咁基本上佢做完就得㗎啦。係啦，基本上我係唔會理佢，咁我唔會改佢。其實我目的係想做嘅就係只係令到佢冇驚中文，冇驚英文。因為嗰啲我俾佢做嘅咧，全部都係一啲我俾埋大家睇㗎啦，就係呢啲啦。哎呀，係啦，就係呢啲啦。基本上就係我嗰時係呢本嘅就冇呢個㗎，不過我發現而家都有幾部擺埋俾大家睇啫，就係呢本嘢㗎啫。當年我係用佢咧，基本上就係你見到超簡單、超容易。我基本上做完呢篇嘢咧，講緊都唔使10分鐘嘅。係啦，咁仲要早期嘅佢咧都係講緊都幾 hea 啊，同埋幾求其咁做嘅，我知道。咁總之唔緊要，做完就算㗎啦。俾佢睇習慣睇英文啦，睇中文，跟住咧下邊有係啦，中文就係呢個係啦呢個。嗰陣時我係呢一個
26週小學系列，跟住基本上就係一篇咁嘅嘢，跟住然後咧就答啲好簡單嘅問題咁樣，係啦。咁都係嗰句啦，其實就係令到佢習慣去睇中文睇英文咯。因為如果唔係，其實個挑戰好多時小學階段就係要睇中文同睇英文啊嘛。其實得4科啫嘛，中英數常。係啦，咁基本上有2科都係要睇嘢嘅，常識都係要睇嘅。如果你中文唔得嘅，基本上你係睇唔明。嚇，如果你常識係用英文嘅小學咧，你仲更加恐怖啊，係咪？我個仔係中文嘅學生，正常普通小學嚟嘅。咁所以其實咧，就到後來嗰1-2年咧，我先至會鼓勵佢自己對，做完之後自己對完之後咧，我就需要佢改正，因為我就係想佢做得嚟之餘唔驚啦，但係就點啊？就真係睇下自己真係識唔識啦嗰啲嘢，咁然後咧就會鼓勵佢改正，咁改正係1次嘅啫，唔係好似學校咁變態嘅。我記得最多都係3次嘅啫，係啦，就唔會係10次啊，係啊，抄5次啊，我唔係咁嘅，係啦，我 OK 嘅我都。咁好啦，咁咧除咗練習啦，係啦，咁我覺得做練習又好啦，練字都好啦，其實呢啲咧都係一個嘅技巧啦，訓練到佢一啲技巧，訓練到佢一啲嘅專注，甚至係解難同挫折。係啦，講埋練字啦，咁係練字咧，我係對於呢樣嘢好有要求嘅係咩咧？就係字係俾人睇嘅。咁所以由佢 K3 開始咧，其實我所有嘢都冇執，但係我執嘅就係咧佢寫字。咁但係咧，我想講咧，呢個就係我好明白頭先所謂嗰個理念，即係嗰個發揮同發現啊。咁我好想話俾你聽，仲天咧，我係花喺佢要去寫好字呢一樣嘢咧，係花最多時間，多過頭先講啲練習啊練字。但係咧，我想講，基本上佢去到而家咧，中學嘅階段就冇啦，當然係啦，小學嘅啫。停留喺小學階段之後就冇要去練字啦。咁基本上咧，其實佢係寫嘅字都係即係啱啱好俾到人睇，又睇得到，係啦，又冇因為咁咧而即係令到佢咧即係啲卷，因為有啲時候老師去到中學會因為你啲字唔清楚咧就減你分嘅，亦都試過喺作文裏面因為你啲字唔清楚咧太老草咧就減你分，咁佢就冇因為咁就啱啱過呢條線。但係其實我就好明白，其實佢真係唔係書法家咯。咁所以咁多年嘅操練之後，佢最後嘅結果都係只係咧，就係啱啱好寫得到一啲字係俾人睇得到嘅啫咁樣。咁所以咧，我就想俾大家知，其實唔係所有訓練都哇一定達到好好嘅結果啊。好，咁啊，最後一樣嘢，我喺學佢哋喺小學嘅時候我會做嘅，咁咧就係關於咧呢一個溫習上面。咁但係我教佢嘅溫習嘅方法咧係出卷嘅。係啦，咩意思咧？就係因為我嘅工作嘅關係咧，基本上我係冇時間可以坐喺度同佢溫習嘅，因為基本上放學之後咧就係我出街嘅時間啦，係啦，星期佢去休息嘅時候就我出去同人一齊嘅時間啦。咁另一方面咧，我嘅信念係咧，其實好多時如果你同佢陪佢溫習咧，係一件好苦嘅事嚟嘅。溫咗未啊？溫咗，真係你耐心。跟住咧，如果你講多句，佢又覺得你唔信佢，跟住咧。然後跟住之後就衝突就嚟啦，跟住最慘係咩？睇完個成績之後，你係真係覺得佢唔可信嘅。佢明明話溫咗，然後都係得30分嘅，係咪？咁所以咧，我就跳過咗呢個方法嘅。其實我冇係由佢成個小學時代，我都冇陪佢溫書。中學就更加唔會啦，正男嘅中學嗰啲我都唔識添。我心諗點陪佢溫書啊咁樣。咁但係咧，我用咗個方法係咩咧？就係出卷。咩意思咧？就係基本上咧。每一次嘅統測同埋考試之前咧，其實我就會挑燈夜讀，因為當佢瞓緊覺啦，我做完嘢翻到屋企啦，咁我就會抄佢嗰本常識書啦，抄佢嗰本中文書啦，抄佢本英文書啦，就幫佢出卷啦。咁你會見到呢啲就係我嗰啲卷啦，係啦，呢個係中文嚟嘅，呢個係咧即係常識科嚟嘅，係啦。咁基本上咧就係咁，基本上咧我出卷咧。就絕對唔係好似一啲小學或者一啲學校咧係好變態嘅，絕對唔係嘅。我出卷咧全部都可以喺書入邊揾到，只要你仔細地睇本書。咁當然啦，其實過程我就訓練緊佢咩叫做溫習嘅。咁我好記得第一次我出份卷俾佢咧，哇！咁佢就話溫咗。嗱，我當然出俾錢俾佢填之前啦，你準備好未？你咁咧。係啦，我繼續啱先。咁佢就話溫咗，咁跟住然後咧，咁我就話好啦，咁嗱你就咁就做咯喎咁樣。咁跟住咧做完，
好明顯啦，會幫佢改啦，一定係啦。咁然後咧係合格嘅啦，係啊，好似唔知40分、50分。咁其實我就俾翻佢自己睇咯。咁跟住我就俾佢明白你話嘅溫咗同真實原來乜嘢為之真係溫咗。其實嗰個差距係有幾咁大嘅。咁我冇鬧佢冇成嘅，但係我就係俾翻佢去見到。咁所以佢就會開始知道原來我嘅所謂溫咗。咁佢話呢度都冇，好中意佢哋好中意講啊，老師都冇教。咁我就會話俾你，咁你揭下本書啊，嗱呢度有啦。咁佢有拎本書溫嘅時候，你好明顯就跳過晒啦，係咪？通常都係咁啊，圖又跳，文字又跳，係啦，淨係得嗰2個字重點就淨係記溫咗嘅啫，咁嗰啲就叫溫咗㗎啦嘛，係咪先？咁所以其實我想講咧，我嘅出卷就唔係在於訓練佢要去好深、好難度、啲好變態、好彎、好吊彎。而家啲人出卷咧，即係喺學校都係咁噶嘛，好變態。但係我想訓練佢嘅就係仔細溫書嘅時候要細心。同埋真係認真，咁當佢去認真去溫習同埋去細心嘅話咧，基本上其實要完成份卷係合格係絕對冇難度。咁高唔高分呢個咧就取決於佢係一個點樣嘅性格嘅小朋友，同埋發揮到極致嗰個位啦，發現同發揮啦，大家明唔明我意思？係啦，咁譬如佢係原來裝到50秒嘅喎，記憶力好好嘅喎，係嘛？即係打機嘅時候記晒所有攻略嘅，係啦，話晒俾你每一個角色有咩特質嘅，咁你就知道其實一樣可以擺翻喺咧學業上面，只不過佢有冇興趣啫咁樣，係啦，就好似啲父母成日話俾我聽，佢仔女好激唱韓文歌啊、日文歌啊，完全精通5個語言，但係對中文同英文咧都係唔識咁樣啦，咁樣，所以你就知道唔係能力嘅問題嚟嘅。好啦，咁最後啦就係關於課外活動嘅，係啦，咁課外活動上面咧，我都係因為都係學業嘅一部分啦。咁其實咧我自己咧都好中意呢一個網上嘅即係一個嘅圖片啦，係一個就係講關於孩子唔需要，你見到啦，全部都跟住就最後就咁樣啦。咁孩子需要嘅咁其實我就講翻有幾樣嘢咯嚇，咁同重提翻，其實同發現同發揮係絕對有關嘅。咁而究竟乜嘢係3分鐘熱度、興趣同專業啦？咁咩意思咧？就係、首先令到佢唔3分鐘熱度咧，咁其實我哋會同阿仲天溝通嘅，就係、只要佢表達想學嗰樣嘢，係佢主動表達，所以過往佢學嘅嘢全部都係佢主動表達。我同阿麗係冇一次話你學呢樣嘢好唔好，絕對冇嘅。咁其實每一次都係佢主動表達，仲要唔止表達1次嘅。我哋嘅訓練係你表達2次或以上，因為通常1次就係點啊？嗰刻啫嘛，係咪先？後下個禮拜唔記得咗啦，而父母就好認真幫佢揾，其實最後到你問佢係咩？我冇講過嘅，係啦。咁所以咧，基本上咧，咁我哋就係當佢表達超過2次以上，我哋亦都會坐低同佢簡單計算代價。咁然後要求佢，如果真係你認真學喎，好冇問題。咁咧，你至少要學，如果係學校嗰啲就1個學期計算啦，或者如果出邊俾錢咧就1年嘅，因為呢個係我哋對佢嘅訓練佢嘅責任感咯。你話你想嘛，咁你想一定唔可以係3分鐘咯，係嘛？咁所以1年我覺得係一個比較合適啲嘅時間啦咁樣。咁而咧，我哋亦都選取咧課外活動咧係學校嘅課外活動優先。如果冇啦，而佢又好想學。咁就係老師所講啦，咁我哋先再出邊去揾外面嘅訓練嘅，係啦。咁而咧，咁興趣係點樣為大部分我哋喺仲天嘅成長過程，全部佢學嘅嘢，其實佢都係興趣咯。咁曾經佢有試過嘅，譬如佢喺奧數裏面好強咁樣啦，其實佢 K3 已經開始老師發現佢嘅數學因此參加奧數比賽喺 K3，跟住到小學咧就不斷參加。咁但係咧，其實你知道學校就係咁㗎。其實咧，當你有一個小朋友有呢個能力之後咧，佢就會不斷要求你。咁咧就係每一次參加晒所有嘅比賽啦，仲要比賽前咧就又要佢有唔同。咁我哋就會選擇咧，首先第一樣嘢唔係參加晒所有比賽啦，我哋會拒絕嘅，係啦，即係拒絕老師係啦。然後會揀就係覺得咁問下仲天咯，即係如果你真係想先去參加咯，如果唔想嘅就唔好咯。咁當然撞晒教會嘅我哋都會選擇唔一定會參加嘅。
咁而係咧，跟住然後咧有好多培訓㗎嘛，出邊有俾錢，咁我哋全部都冇做嘅，因為我哋個信念係，我哋試過啦，去個考場嗰度，哇好恐怖㗎，全部家長同啲小朋友就係、個個拎住本嘢向後咪，跟住然後仲要史前仲要再睇多幾次，跟住然後咧仲要參加訓練班。咁其實咧，對我嚟講，我哋嘅信念就係、其實呢個係興趣，所以唔應該成為佢嘅壓力。所以我哋基本上係全部都冇做呢啲嘢。咁基本上就係你想玩，好啊參加。如果學校有訓練班參加，佢想參加冇問題，唔撞時間。咁通常星期六朝頭早嘅，咁 OK 啦嚇。佢去到後期都唔使做練習㗎啦，應該都。咁跟住然後咁當然啦，如果去到一個階段就係仔女想成為專業啦，曾經有嘅，因為試過咧，仲天咧喺小學嘅時候咧，係後來係學羽毛球，又係佢話想學啦，咁佢成為學校嘅校隊添，咁訓練佢嘅仲要係國家級球手添嘅，咁咧佢學校唔知點解揾到啲咁勁嘅人嚟啦，咁跟住我都有問佢，咁你想唔想去繼續學？跟住佢好醒，嗰陣時佢話做運動員好辛苦㗎。我梗係唔好啦，咁跟住我哋就好啦，咁你就繼續用你而家呢個 pace 去 enjoy 啦，咁就繼續只係個校隊啦，繼續只係咧每個星期有2次嘅練習啦，跟住然後我哋都冇額外幫佢加任何所有出邊再揾勁啲嘅老師去培訓佢，或者參加所有小學區啊、校際啊、你明唔明㗎啦嚇嘅比賽咁樣嚇，因為我覺得對佢嚟講就係興趣咯，係啦，咁所以就係咁啦。咁所以咧，好，咁係啦，咁最後啦，我想講嘅就係好快，就係關於其實，所以呢個就係仲天細個嘅時間嘅嘢啦，咁樣。我本身都諗住跳咗去嘅，不過阿麗話唔得，你點都要講一講嘅咁樣。咁其實咧，佢有參加啲對唔住，我又唔小心撳咗。佢參加咗咩嘅課外活動咧？包括羽毛球啦，頭先所講，佢係小學嘅時候係羽毛球校隊啦。跟住佢亦都咧，呢個係佢唯一我哋俾錢去學嘅圍棋。咁佢學咗6年，係啦。咁後來老師不斷同佢講，不如你轉象棋啦。其實你打閒唔係玩象棋，應該叻過玩圍棋㗎啦。咁 anyway 啦，佢最後佢就冇揀啦。咁跟住呢個係奧數，係啦。咁佢係有參加學校所有提供嘅訓練，可能1年裡面參加大型嘅比賽，係啦。咁都攞咗好多唔同嘅獎項嘅。呢個係真係佢嘅 talent 嚟嘅。咁但係我哋都好似頭先講啦，我哋冇額外培訓佢啦，亦都冇做任何俾錢去出去，即係讀咩班嗰啲啦咁樣。咁係啦，咁佢咧亦都因為好中意呢啲數理嘅嘢咧，其實佢曾經喺小學嘅時候咧，就係佢嘅老師係一個 STEM 嘅老師啦，就教帶咗咧佢全校最後揀咗2個學生，就一齊去，呢係佢哋嘅比賽作品，然後就去咗英國咧。去參展，因為贏咗當年嘅成個全港小學嘅一個嘅比賽，咁然後咧佢就喺佢嘅小5嘅時間咧，就已經去英國啦，係啦，跟住佢阿爸媽都好羨慕，因為我哋啱啱都係上年先至去英國第一次，係啦，我記得當年我仲問佢咧，可唔可以問學校可以帶埋家長咁係冇啦咁樣，咁而咧呢個咧就係佢亦都學校嘅時候喺小學嘅時候係咩校隊咧？就係跑步嘅校隊、田徑嘅校隊。但係我想講呢個係人生佢唯一得過1塊嘅獎，因為接力。點解咧？因為我想講其實佢從來咧佢都係跑得唔快㗎。但係咧我問啦，點解老師請你入校隊啊？因為我係對於每次訓練咧，我都係最俾心機，同埋最唔會因為跑得唔好而就唔嚟嗰個。跟住我哋就覺得。跟住又去參加所謂沙田區嘅比賽，係完全係即係排最尾嗰幾個咁樣。咁但係我都 OK 啦，都係嗰句啦。我又唔係要佢成為一個跑步嘅職業，咁所以都俾大家知下，其實咧呢個就係佢嘅小學生活啦咁樣。咁最後中學啦，就係好簡單，就係其實佢咧去到中學咧，我想講頭先所講嘅訓練，我全部都冇做㗎啦。係啊，即係包括出卷啦。其實出卷我出到5年班上學期。我都放棄咗啦，因為真係太辛苦。我覺得點解有乜理由？即係我都讀咗10幾20年書，我仲要由小學開始讀翻上去咁，跟住我真係覺得太慘無人道，所以我全部都放棄埋㗎啦。咁你自己溫精應該都 OK 㗎啦，咁真係 OK，咁就冇做啦。咁所以基本上由中學之後咧，咁其實我想講下訓練咗啲乜咧？其實我都真心欣賞嘅係，其實到佢中學嘅時候咧，佢係認真上堂㗎嚇。咁 even 疫情，因為你喺屋企睇晒㗎嘛。咁佢啲同學全部都係咧喺
喺個一路上堂嘅時候咧，就一路係咁 WhatsApp 啦、打機啦、做所有嘅嘢啦嚇。而佢係冇嘅，佢真係上堂嘅。係啦，咁當然佢有時佢都開始講啦，呢個老師講嘢真係咧重複又重複，跟住就開始喺度發牢騷咁，我哋就喺側邊，好。咁跟住咁佢係交齊功課啦，呢個佢自己去訓練出嚟嘅嘢啦，咁佢會自己安排時間温習啦，我哋從來都冇再去要去，你要温書喎，你幾時温書啊？咁呢句都冇㗎啦。咁而佢係真係一個有思考同有主見嘅小朋友，咁呢個就係發現咯，真係越嚟越見到。咁發揮上亦都見到佢係有去領袖嘅特質啦，所以學校係會揾佢做好多領袖嘅訓練。曾經其實咧老師都提名佢要參加傑出學生啦，不過佢最後選擇我唔要 say no turn down 咗，於是老師揾到第二個學生咁樣啦。咁我問佢點解啊？冇錯啦，我唔中意出風頭。呢個第一樣嘢，第二好煩㗎，要做好多嘢㗎，跟住佢覺得咁就冇時間打機，所以冇問題咁。咁最後咧就係佢都揾到佢自己舒緩嘅壓力方法啦，就係打機啦。所以我個仔都係非常熱愛打機嘅，我想話俾大家聽。咁當然佢亦都歷練咗，就係即係而家全港學生嘅即係嘅其中一個好挑戰嘅就係 DSE 啦。咁我想講喺過程中。以下我又唔可以講話，總之簡單啲就係、其實佢係揀到佢最想讀嘅科，係啦，而佢嘅成績能力，我真係覺得佢發揮完佢自己之後，咁真心我都覺得神係俾咗好多恩賜佢嘅，咁所以佢係可以讀到佢好最想讀嘅科啦。基本上佢嘅能力就可以講啦，就係、基本上除咗環球醫學讀唔到之外，其他所有科佢都係可以讀嘅。咁咯，咁所以呢個都係喺我哋嘅生命裏面啦。咁我都會去用唔同嘅方法去訓練嘅時候，帶着頭先所講嘅理念嘅時候咧，都會咧可以有呢一樣嘢嘅鼓勵嘅。咁我今日想分享嘅喺呢度啦。